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HiFi 發燒台。相信好多發燒友，特別係啲咧玩咗唔係好耐嘅發燒咧，其中一個最大嘅疑惑咧就係呢個發燒線材啊。因為發燒線材牌子相當之多，而且個價錢差距咧亦都相當之大啊。咁好多時咧初頭玩嗰時咧，亦都唔捨得咧擺大錢喺呢個線材上高，寧願咧花錢喺個器材上面啊。不過咧，如果用得平嘅線材咧，又驚發揮唔到啲器材，變咗浪費咗啲器材啊。咁可能大家會問我點解我會知啊？因為我都曾經係初哥噶嘛。咁我起初玩音響嗰時咧，我真係唔捨得咧俾啲錢喺線材上邊嘅。咁啊，通常都會擺晒啲錢咧喺器材上高。所以久而久之咧，我都想揾一啲咧嗰個價錢唔會太貴，但係質素要有一定嘅線材咧，去同大家分享啊。咁啊，最近咧真係俾我揾咗個咧嚟自意大利嘅品牌。咁我聽過佢嘅質素咧真係唔錯，同埋價錢咧真係比我想象中平啊。所以咧，我一定要同大家分享啊！今次咧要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呢個嚟自意大利嘅品牌 Rich Cable。咁呢個意大利嘅品牌咧，佢好標明咧就係全部喺意大利人手製造嘅。咁啊，聽到喺意大利人手製造，會唔會價錢好貴啊？咁其實如果大家有玩開音響咧，當你了解佢啲價錢之後咧，你會覺得咧，即係都幾吸引㗎。好似咧佢嗰條3路嘅電源線咧 ，Malice 咧，呢條咧就賣緊2880蚊。咁啊，至於佢哋旗艦級大佬啦 ，Invictus 呢條相當之粗壯嘅電源線咧，就賣緊7400蚊。Rich Cable 咧總共有4個發燒線材系列嘅。咁佢哋嗰啲系列名咧都係嚟自嘅拉丁文。咁啊，最頂班咧就呢個 Invictus 啦，對下咧就有呢個 Daedalus 啦，之後咧就有呢個 Malice。咁入門級咧有呢個 Primus。咁佢哋每一個系列咧其實都有齊所有一般用嘅發燒線材，好似個電源線啊、RCA 信號線啊、平衡線啊、喇叭線啊。咁除咗呢啲之外咧，佢另外咧仲有一個 HDMI 線嘅系列嘅。咁我今次咧最主要咧就試聽佢哋大佬嘅電源線、RCA 信號線同埋3路嘅電源線同埋呢個 RCA 信號線。Rich Cable 嘅線材導體咧係用咗佢哋稱為 MARC 嘅銅線，呢啲咧係啲7N 高純度嘅銅。根據廠方嘅資料咧 ，MARC 嘅銅線咧比一般 OFC 銅咧有更加好嘅聲學同埋呢個電氣特性。無論電源線同埋信號線咧都用咗多股絞合嘅結構，信號線咧就用咗直徑只有0.08 mm 嘅銅線絞合成呢個導體。廠方提到咁樣嘅設計咧有幾樣好處。喺相同嘅切面面積，可以有更加多嘅銅嘅材料。另外咧，可以減少雜呼效應，令到全頻傳送咧更加平均。仲有線徑減少咧，令到呢個銅量增加，減低個電阻。最後咧，可以提升呢個線材靈活性，因為咧比起單支線咧更加柔軟，更加容易屈曲。先同大家介紹佢哋嘅大佬同埋3路嘅 RCA 信號線。佢哋咧都係用咗廠方 MARC 7N 銅咧嚟做呢個導體，係由多股直徑0.08 mm 嘅銅線絞合而成。藍色尼龍網外皮呢個咧就係大佬啦，佢裏邊咧就絞合咗2條切面面積係0.57 mm square 嘅導體，再用呢個鋁 Mylar 同埋呢個尾組合成呢個屏蔽網包住，外面咧再加多一層 OFC 銅嘅屏蔽網。插頭咧就用咗呢個 OFC 銅嘅導體。同埋用咗可以鎖緊嘅 RCA 插頭。至於深灰色尼龍網呢個咧就係3路，一樣咧都係用咗直徑0.08 mm 嘅銅咧嚟做呢個多股絞合，組合成呢個切面面積有0.35 mm square 嘅導體，同埋屏蔽網咧只係用咗 Mylar 同埋鋁，最外面咧就包咗一層 OFC 銅嘅屏蔽網，插頭咧都係用咗可以鎖緊嘅 RCA 插頭。電源線方面，大佬 Invictus都相當之粗壯，有24 mm 嘅直徑。不過咧個線身就好柔軟，佢一樣用咗多股 MARC 7N 銅絞合而成，線徑咧只有0.1 mm， 絞合成3條，每條切面面積有8.4 mm square 嘅導體。裡面咧就用咗 Mylar
鋁同埋呢個 OFC 銅咧嚟做呢個屏蔽。我手上呢條咧係一個歐式嘅電源插頭，當然咧都有美式嘅。呢個插頭咧都相當之重料，碳纖嘅外殼，用咗呢個 OFC 純銅咧嚟做呢個插頭嘅導體。至於三佬 Malis 嘅電源線咧，相對就冇咁粗，外徑咧有16mm， 裏面嘅導體咧一樣用咗0.1mm 線徑嘅 MARC7N 銅線，攪合成3條，切面面積4.3mm square 嘅導體。屏蔽網咧就用咗呢個 Mylar 同埋呢個鋁。今次試聽呢條咧一樣係歐式嘅插頭，個插頭咧都相當之有重量感，一樣咧都係用咗 OFC 銅咧嚟做呢個插頭嘅導體。今次試聽呢兩款信號線呢，我都有比較過㗎。咁呢兩款信號線呢，大致上個聲音呢都係算係平衡嘅，都唔會話咧加強某一個頻段啊。不過呢，佢兩款信號線嘅聲音取向呢係有啲唔同嘅。咁我覺得咧呢個大佬呢個聲音係相對係乾淨啲，咁同埋咧係走有分析力嘅路向嘅。咁個聲音個立體感都好好，同埋咧音像都好緊緻。咁啊，至於播啲細節位呢，個分析力呢都可以出得到嚟嘅。至於三佬呢，就走比較自然嘅路向啊，嗰啲聲音咧就會鬆容啲，個音像咧就會鬆啲，所以聽落咧就比較上輕鬆啲。咁同埋咧嗰個聲音咧比起大佬咧就暖聲少少啊，所以真係要睇下大家咧喜歡邊一類嘅聲音取向啦。如果大家套組合個聲音咧係相對比較厚聲啲，想追翻多啲層次感啊、分析力啊，同埋想乾淨啲咧，咁我覺得咧就用呢個大佬呢個信號線啦。咁如果套機咧係相對比較上咧喺呢個高清走呢個分析力嘅路向咧，咁我覺得咧三佬咧就比較夾聲啲。咁我舉一個例子啊，如果大家用大菠蘿咧，我就建議咧大家用呢個大佬；如果用緊呢個 Octave 咧，我就會建議咧用呢個三佬就會夾聲啲啦。無限美，無限你，無限我，在凝聚似天際的銀河。你對我這夜尚未承諾，然而我愛你，我管不了是禍。未想過是為何能愛着你，苦也未去躲。電源線方面呢，咁我覺得大佬同埋呢個三佬呢個聲音性格呢都同呢個信號線好類似嘅。咁呢個大佬呢嗰個聲音嗰個能量感呢就比較呢個三佬強一啲。咁同埋呢個聲音都好飽滿啊。咁我先將呢個大佬呢就插咗落去 Solook S3 嘅 SACD 機上高。咁我發覺聲音即時呢都好有能量感，同埋呢嗰個聲音都好乾淨。另外啲分析力都出得到嚟。咁啊聽一啲大型嘅交響樂呢，咁我覺得個規模感都好好啊。但係之後咧，聽一啲人聲咧，我發覺咧聲音有少少衝前或者啲行嘅感覺啊，就冇咁襟聽啊。咁我之後咧就將條三佬咧代替條大佬咧插翻落去部 SACD 機上高。咁我發覺聲音平衡度會好啲，咁同埋咧個聲音嗰個鬆容感咧會好翻好多啊。咁呢方面咧，我相信咧係關個 Solook 嘅 SACD 機嗰個輸出個關係啊。因為咧呢部 SACD 機咧，佢個 RCA 輸出咧都可以去到2.8伏㗎，咁係相當之夠啊。變咗咧都唔使用一啲大能量嘅電源線去幫佢啊，咁啊用翻一條三佬咧，其實我覺得已經足夠啊。咁我之後咧就將呢個大佬咧插翻落我度組合嘅前級同埋後級上高試聽，咁我發覺咧喺呢兩個位置咧就比較啱聲啲，咁我平衡度都好，同埋啲強弱音咧都可以播得到出嚟啊。咁我都有試過咧，將條三佬咧插到喺系統上高咧唔同嘅位置啊。咁我發覺呢條三佬嘅聲音咧嗰個適應性好高啊。
咁啊，今次試聽完之後呢，我發覺呢，如果套組合本身嘅能量感足夠呢，呢條大腦呢就插喺個組合裏邊越後嘅位置呢，就越更加發揮得到啊。譬如前級或者後級啊，咁啊更加發揮到呢條線夠乾淨，同埋好有立體感。另外呢，音像夠緊緻嘅特性啊。咁我今次呢試聽，我另外呢都有試到呢佢一條呢4佬嘅電源線啊。咁呢條電源線呢，坦白講喺音質上高呢，同條3佬係有差距嘅。但係咧，佢勝在咧夠窩啊！嗰啲聲音咧係真係冇咩性格啊，變咗咧，我試咗去插喺呢個黑膠盤個控觸上高咧，又真係幾啱聲喎。今次咧試咗呢幾款咧嚟自意大利嘅發燒線材咧，咁如果以價論聲咧，真係值得大家留意㗎。咁同埋大家咧，如果喜歡咧要呢個暖聲底咧，咁我覺得咧3佬就比較適合。如果大家追求多啲 Hi-Fi 感同埋分析力咧，咁我覺得咧就用呢個大佬。咁同埋咧 Rich Cable 咧，除咗我今次試呢啲線材之外咧，其實另外仲有呢個喇叭線啊、HDMI 線同埋針扒。咁啊，因為呢條片我唔想拍得太長啊，所以希望咧將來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啦。好啦，今次呢個分享咧就差唔多啦。大家記得分享、訂閱同埋按讚 Hi-Fi 發燒台，同埋咧要有你哋嘅支持咧，我先可以咧借多啲呢個音響器材啊同埋線材同大家分享。好啦，下次見。